咁佢喺其他城市過嚟啦，揸2個幾鐘頭車，咁啊都好遠㗎啦。係慕名而來，專登就係嚟呢間冇錯啦。據聞呢間係式係啦，2個鐘頭。你好。其實2個鐘頭得㗎，3個鐘頭都要揸車嚟食下嘅，試下好冇？係好試下，好我哋即刻冇？試一試佢。即刻試一試佢。但係試嘅過程咧就唔怕啦，因為試嗰收成係唔怕啦，唔怕係嘛？唔怕費事啊，驚啲反應太真係咪？係啊，好，同埋驚嗰啲真係消耗咗啲包，人哋要賣㗎嘛，係嘛？咁你自己真係買咗翻去先試啦，嚇買咗翻去試，因為係非贊助嘅一條片。現場冇得試，現場冇得試。非贊助片可以試係嘛？可唔可以試10個菠蘿包？10包。呢啲咁嘅計仔，我都話冇試穩陣啦，非贊助啊，非贊助嘅呢條片啦嚇。OK，好，咁啊睇下咩料。今日試咗核桃酥喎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芝麻味好食。我開頭以為硬，但係食落又原來係幾鬆化喎，又 OK 嘅喎嚇。咁都係咁講，非贊助嗰啲全部用真錢買嘅，不過就有情價俾個折頭啦咁樣㗎。我哋真係支持，我哋話唔要㗎嚇，我哋話唔要折㗎嚇。佢就堅持俾。但係老闆娘係都要50% off，咁冇辦法啦。50% off，你人工都未賺到啊，冇用 offer。唉，有咩買啫？我買幾球嘢真係。幾球啊？係啊。呢個係新鮮出爐啊！唔知試得㗎。呢個樣好似鬼咁樣嘅，好似哦，係咪 Halloween 啊 ？Halloween 哦，鬼樣。都幾似喎。 OK 得，似我。係喎，你唔講，我以為你攞住張相，跟住你先。OK， 最緊係轉數快答得到嘴。咁我中意嗰個節奏幾好嘅，係我中意節奏幾好，唔係得我串你串完，你冇得彈翻過嚟串我，咁咪爭啲。影下呢條友。好，我今日個團啊少咗啲1個人，但係佢1個人可以買4個人嘅嘢嘅喎。買咗乜嘢？除咗呢2個之外，菠蘿包，其他全部都送。呢2個唔要，其他包起佢，全部包起佢，送去你屋企係咪？我就係好想，我想去3個月最多。係啊，喂！呢個團有1個人買咗琴日5個人嘅份量嘅嘢喎。係啊，真係要支持啊！呢啲好難得，我哋咁遠水路嚟到，一定要支持朋友嘅朋友，即係我嘅朋友啦。冇錯啦，係咪？冇錯，梗係冇錯啦。哇！好開心，哇！喂，唔好講，喂，夠啦。因為我真係太遠咧，好難多啲嚟嘅。你咁樣我點算 ？OK，不如你講一個揾個係你整嘅，自己由開始爭啲乜嘢，到最後我滿意啦，可以拎出嚟賣，個過程係幾耐？即係我個菠蘿包，我研究咗成半年，我先會拎出嚟賣。葡撻咯，葡撻其實葡撻係你整啊？係葡撻，我喺香港學嘅時候，低師傅學嘅。係。咁係港式葡撻嚟嘅，咁好傳統嗰隻葡撻，冇演變或者以前最第一代嘅葡撻。咁其實搓個皮，因為都係要切塊皮都麻麻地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其實易整過蘇比蘭撻嘅。但係嚟過唔知點解咧，試幾次都係唔得，個水同個牛油好似點都唔啱咁樣，即係一煲落去就一齊溶晒，一體化咁樣，你就冇咗個層次咯。即係整到我都想放棄個層次，真係搞唔掂。因為咩試下加少啲水，或者個牛油唔好咁多份量，加少啲牛油，令到佢煲嘅時候自己煲到咯，同埋要雪到冰咯個牛油，唔係淨係雪凍咯。跟住就照靠你嗰個技術要快都係啦，因為而家都好平。咁上網冇一啲人有啲類似嘅教學可以攞到？我唔睇嗰啲㗎，嗰啲其實都幾唔，因為我學蘇比蘭撻，我係油皮包水皮嘅，但網上嗰啲都係用水皮包油皮，因為你諗下用個油皮爛腍腍點去包個水皮咧，但我學上個台式包水皮，但網上教就係水皮包油皮，即係水皮會大份過油皮，但我份油皮係大份過水皮嘅。咁我個難度高啲，但係我覺得出嚟好。邊個教你咧？又係幾？唔係呢個就跟師傅學。跟師傅學。簡單。哇！人山人海啊，大佬！呢團人又唔係我帶嚟㗎，呢團人嚇。OK 啊，幾好生意啊！希望佢越嚟越做越好啦。好，都俾我介紹。喺個 Newport 我朋友買完麵包啦嚇，滿載而歸嚇。咁啊試過一包 OK 嘛？
我試過。係，你有冇試過？我試咗佢啲有啲俾咗啲餅啊，佢嗰啲咩 Halloween 嗰啲啊，特色餅乾 OK 嘅，OK 嘅，我都忍唔住就買咗幾塊翻去。係咪真係買？係啊，有係卡嘅，買嘅 OK。係啊，我霎時間攞唔到，有，即刻攞出嚟先嗱，真係買嘅呢個真係辦㗎啦。係，OK，真㗎，OK。等唔到 Halloween 㗎，要翻去即刻，我諗即刻食啊！好，咁啊行到嚟攞車，我發覺有間嘢好有興趣喎。幾靚啊！我都睇落去係嘛，即係好少。其實應該咧嗱，勝在咧有好多特色好靚嘅建築物吸引我，應該冇咩吸引我嘅其實。係，除咗咧就係嗰個天空，我成日講啊，好中意嘅天空，係好遼闊嘅，我係好喜歡嘅。之外咧，其實呢啲好有特色嘅一啲建築物咧，其實有時我忍唔住啊，行下頭先我都忍唔住，哇，好靚好靚！跟住咧啊，多謝你陪一陪我，梗係要啦，幾步路嚟再近鏡望一望，原來間 restaurant and bar 嚟嘅。咁我未必需要去試㗎，其實，但係我都幾靚。而家我幫我影埋做 background 好啦，我記錄低佢啦。係啊，嚟到 Milton Keynes。咁呢條片你要想攞翻，你付出多少代價啦？係咪先？係咩？係一杯啤酒，一杯啤酒。係嘅，一個代價。一杯啤酒，一杯啤酒。行啦，而家去飲啤酒。好 ，go go go。揸車飲啤酒。好。我趁仲有電啦，剩翻10零個 percent 咁啊，記錄一下，記錄翻一下。我哋嚟到新文華前面嗰間吧，幾錢啊？2杯啤酒？5磅零啊。OK 喎，OK，因為呢個咧唔係1 pint 嘅，呢個叫 half pint。呢個我好少飲 half pint 嘅，咁今日就住阿叫飲少啲啦，算啦，費事啦。你自己揸車，你自己話揸。通常我大家知啦。我呢杯啊！我吞啖口水都大啖喎佢啊！你自己話揸車話唔好飲咁多。不過 Guinness 呢啲我哋口味都啱一樣啊！我都係中意飲啤酒，我麻麻地，但係 Guinness 我係 Guinness 係對身體好嘅飲少少。係咩？係啊，我真係中意啊！好有益嘅，好有益嘅。但係呢個生啤嚟講，對我嚟講係淡嘅。我要飲 original。哦，OK， 反而啊，一定要飲 original 㗎，因為呢個係淡嘅。飲杯，身體健康，抽完啦。好，飲埋。O K 喎，對我嚟講淡，夠厚喎，真係可能。對我嚟講淡，對我嚟講淡，但係我覺得真係遲咗飲喎。我其實一嚟咧，第一冇諗住同你飲嘅，點知咧節目行程太豐富啦，但係佢最後變咗係當地導遊一樣，我都估唔到真係。變咗咧，哇！佢到而家差唔多尾聲，搞錯啊！而家先至飲，唔飲得多。飲啖，因為一日時間消化啊嘛，本來。咁啊，你一陣依家5點幾啦，佢6點咧要揸車翻去啦，回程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之後唔知幾時再見啦。咁啊，唔係話好悲喎，突然間心情低落。咁啊，希望又未必，咁可能唔係你翻嚟，我過嚟㗎啦，啲嘢係咪先？咁啊，繼續希望啦，有希望，人生有希望，滿希望。OK，好嘅 ，yes。咁你搬埋嚟 MK，我有更加大嘅動力過嚟啦。機會都好低嘅嘛。